今次我會分享一下點樣用羊毛氈吉一隻鬥牛犬。呢一款嘅狗狗唔係咁多人都會特別中意，因為可能佢個樣巢皮唔夠可愛，但其實睇真啲，佢個樣子都幾搞笑噶。如果想知呢隻狗狗點樣整嘅話，就要繼續收睇我嘅影片啦。我預先已經吉好咗一個橢圓形嘅羊毛氈，羊毛氈闊3.5cm，高4cm，厚1.5cm，攞一嚿短纖補粗毛出嚟，吉喺羊毛氈中間下邊嘅位置。我哋會預留最下邊嘅位置，會再吉一個下巴。我哋一邊吉羊毛氈嘅時候，一邊將中間嘅位置推上去，將狗狗嘅面人吉到拱橋嘅形狀。再攞一小嚿短纖補粗毛出嚟，我哋依家吉下巴嘅位置。喺狗狗上顎中間嘅位置吉一條直線嘅坑紋，同埋吉深狗狗嘴巴嘅坑紋。用少量嘅短纖補粗毛吉喺狗狗嘴角兩邊嘅位置，修改狗狗嘴部嘅輪廓。再用補粗毛加厚狗狗嘅下巴。再用補粗毛吉喺狗狗嘴巴上額兩邊嘅位置。再用雙頭針吉粒狗狗鼻梁兩邊嘅位置。用補粗毛加大狗狗嘅額頭。攞一啲深啡色毛出嚟，吉落去狗鼻嘅位置，吉到個狗鼻微微凸起。再用粗針幫狗狗吉兩個鼻哥窿。用少量嘅補粗毛吉喺狗狗眼袋嘅位置，吉成一條長條形，做一個巢皮嘅效果。再用補粗毛加喺狗狗鼻梁嘅位置，增高狗狗嘅鼻梁。用粗針喺狗狗眼睛嘅位置吉粒佢，吉成一個眼窩。用兩粒豆豆眼睛黐喺狗狗眼部嘅位置。再用補粗毛增大狗狗嘅額頭。再
再用補充毛加喺狗狗兩邊面珠燈嘅位置。用短纖補充毛加喺狗狗下巴兩邊嘴角嘅位置。攞啲白色毛出嚟，我哋開始為狗狗進行植毛嘅過程，將整隻狗狗交換白色毛。話咁快整隻狗狗就植滿咗白色毛啦，加啲白色毛喺狗狗眼珠上面嘅位置做一個眼皮。加啲深啡色毛喺狗狗眼珠嘅四周，睜大狗狗嘅眼睛。哇！狗狗隻眼睜大咗成倍啊！再用啲白色毛加喺狗狗額頭嘅上面。再用白色毛修改一下狗狗整個面型。再一次加啲白色毛喺狗狗眼皮嘅位置，加厚狗狗嘅眼皮。加啲深啡色毛喺狗狗鼻下邊做一條直線，同埋加落去狗狗嘴部嘅蝦紋。我哋逐少嘅深啡色毛加喺狗狗面珠燈嘅位置。再將深啡色毛搓成一個波咁，再吉喺狗狗面珠燈嗰度。
為咗修改狗狗兩隻眼睛之間嘅距離，所以要加翻啲白色毛落去。攞兩份同等份量嘅白色毛出嚟，我哋為狗狗做兩隻耳仔，將啲白色毛攤平去，然後再用5頭針吉實，將毛嘅邊位接起去，形成一個等腰三角形。用針將毛嘅邊位吉實。兩隻同等大細嘅耳仔就完成咗啦。將啲亂粉色毛放喺狗狗耳仔嘅上面，然後吉實。再用鉸剪剪走後邊嘅浮毛，兩隻耳仔就完成咗啦。將耳仔嘅一邊微微屈落嚟，然後吉實佢。我哋可以用大頭針將狗狗耳仔固定咗喺狗狗頭嘅上面，睇下係咪兩邊都係平衡，然後先再用針吉實佢。兩隻耳仔就吉咗喺狗狗頭上面啦。再一次用深啡色毛吉喺狗狗嘴巴坑紋入邊。咁可愛嘅鬥牛犬就完成咗啦。原本我諗住係吉白哥狗狗嘅，但最後我都係決定吉鬥牛犬，因為我覺得佢個樣比較搞笑可愛。唔知你哋係咪都同我咁諗呢？多謝大家睇晒我呢條片啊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麻煩喺下邊俾個 like 俾我啦，記得分享我條影片俾你身邊嘅朋友仔啊，同埋記得按個鐘仔訂閱我嘅頻道喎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